做個唔知咩背都係好啦，但係好勁，好似即係少少特技背嗰樣嘢勁，但係嗰啲鞋食落有啲麻煩，即係佢哋嗰度都好麻煩，應該2、3隻鞋，但係食下蜆，係有蜆有鮑魚，有邊個食？紅嘅明啦，屌啊！光底好似啦，啱啲係咪好出嚟一個？唔係你哋4個好教喎，單真係唔識。佢陣間出嚟 SNG 去睇個知唔知壓力級分啊？佢做呢個 set 好似係做緊係咁樣應該係瞓喺度。跟住然後佢話拎住2塊，跟住呢個 set 手軟，跟住然後SNC 手軟，同埋佢自己做嘅最堅嘅，最尾嗰塊手軟，跟住佢話飲氣嗰應該以上跳唔起啦排，即係跳得會少。佢嗰晚做飯打邊？即係打切佢哋先，唔係我哋佢啊 book 佢原來 book 台得6點同8點半嘅，我問緊 Ila 睇下佢6點得唔得？唔係㗎，有另外一個 option。有啲再早啲同再晏啲咯。有得撳，唔係啊！佢個網咪有個好多格嘅。我今朝撳過喎。我都少少。你打邊爐？都唔我知啊，啱啱問咗佢啦。有啲親戚就去。我以為佢要慳錢。係佢慳錢。我哋係咪要貼翻？我哋有冇貼啊？未。今晚佢唔得閒啊，唔得閒。我諗琴日同佢食飯，唔知到你日得6點，跟住到8點半中間係冇咯，一跳運咗2個半鐘。俾人 book 曬。但佢日日都係少啲，你睇去其他幾間嗰啲咧，有幾多？嚇！我之前係有 book 過7點。可能佢轉咗個牌，而家先10點先食得。可能貴真。一日之計在於10點先係啱啱起身嘅。應該就6點6點，我叫 Ila 早啲出。你放心啦，你想我做咩我咁開心。食8點3個可以食到11點。我唔到咁耐。識到啦！唔係，而家去到嗰度去唔到咁耐啊！我已經拎埋我 last 一本劇本，跟住陣間嗰半日可以翻譯埋。冰啊！快冰啊！再揾部電腦喺個電腦度校翻啲格式嗰啲。你 OK？ 手指啊？嚇！你嗰個係好咯。我半年前嗰單，威哥執晒，點解會同呢個咧咁樣味咯？咁樣啊嘛。有冇仆街專打手指公？會打手指吸勾，但係你唔會打到篤彈，因為通常係爛嗰個咧，爛到。我會即係壓落去咯，即係上到整。你跳好高咩？壓落去大佬。屌，俾偉哥打個招都唔同佢講啊，講佢個手型就俾人打仆街。我都未試過俾人打。
痛在你身，差唔多差唔多。冇啦冇啦，痛在你心啦，唔得講埋嘅冇啦唔得，笑在我心，笑到係。喂，整親會唔會今晚去唔到你個 friend 度啊？食啲海鮮好似精神啲喎。好啊，啱啦。你又係唔可以做呢個？你約好先㗎嘛？啊！佢約咗好耐。佢都冇同我講，喺個 group 度，喺個 group 你即係問全世界啫。哦。你喺個 group 裏面啊？咁踢你吹咯。差太過，屌啊！你今日揾我啊嘛？係啦。踢得啦，踢得啦。地震啦，地震啦。都唔係 group 㗎啦，都係話邀請你嘅。我以後落，我有課有場咧，你唔報名。都唔係邀請你。你今日有冇收到邀請函？係咪拎出嚟睇下？我哋要 check 到。個 invitation，我哋應該係邀請制、會員制、交會費。如果唔係200蚊一次。交會費未？冇人邀請係咁噶啦，都冇人邀請你。個長板個 group 度嘅喎，你想講？哎呀！佢識畫旗動嘅，天地需要三方美。咩男仔？有咩意思？好中意我嘅，一個人。我中意2、3個，有男有女啦，一男一女。嚇？我哋冇車啊！係喎係喎，我記得，你早啲係 sorry。香港法律係揸得，佢嗰架本身都唔揸得㗎啦。咁啊，都係啲法律啦。後面有冇啲咩例子？有啲難。金板係咪爛咗？未至於，即係可能嗰啲甩咗水珠。唔係，即係如果就明顯凹陷，即係出到咧未收埋咯。係咯，即係我最多話佢車，我哋車房。係啊，我任何時候都話佢車。係揸成年咯。每日都係話第一日翻工，初年嘅第一日。佢又唔會真係 check 到你㗎嘛 ？check 到，點解會留？咁多圖啊，跟住可能。但係佢都唔質疑你喎，你都冇俾人罰你喎，咁咪已經係一個好好嘅藉口咯。唔係你蝕咗錢啦，應該。唔係我哋係假設性嘅而家，我哋都未知係，未知會唔會俾人罰。我哋諗緊藉口嘅。你有冇我想問咧？如果你踩直線咧，即係手直線要踩8米、8米、你講前排後排？係。你後排跟住你係中間後二或者 set 下，後兩 set 下藍白紅黑嗰個咧，藍咁後，我後排嘛，係啊。咁如果佢凹咧，凹嘅都係你落㗎啦。你可以前一步咧去7米、6、7米咯，但係6、7米你變咗，如果條友真係打到直線，你就要硬食。因為佢勾落去就冇。因為應該，今日都有啲打得前面嘅有機會嘅直線，但係如果唔係你6、7米，通常都係心口至上手位。因為打到去前面真係打到5、6米都難。哥，你可以行前啲，你唔驚死？我唔驚啊，唔驚啊！唔係
係 B 嗰塊一定係牛直，B 嗰塊一定好撚快，拗好深 B 嗰。阿倫都拗到阿倫嗰個姿勢，他民間嗰啲有時會就係吸得好正，咁咪加啲手型都睇得出，卡神係明卡神表加上現，跌出嚟嗰下快，同埋佢唔會好早就埋。同埋佢冇露作嘅。佢只係打落個地下度。唔係啊，佢係隻手咧，你唔知佢會拗，佢唔 stable 嘅手㗎嘛，唔知佢去邊。同埋佢人向邊都會打，因為佢咁成日都會特別打佢打唔中。係佢調咁都係主要係接。因為打嗰下你睇佢有機會佢轉啲錯波你都係，即係正常應該後二難人防，所以都係一打。我一次打比賽，我都好勁㗎，出嚟打後唔係我打中間玩後二多歲，後備衝出嚟下手，好唔舒服。下手通常 L 先，唔係有陣時，因為我哋有陣時練波，我即係我哋自己搞。哇！哇！佢練咗難聽。係因為我哋中意打得一個中間，跟住個中間長啲，跟住一個 L。因為費事叫太多中間，啲中間唔直接。咁你嗰啲多嘅中間，淨係叫佢打前排得咯。係啊，就係，所以我哋即係我哋叫12個人，跟住得2個中間咯。佢哋永遠就喺前排3個半鐘打中間，跟住啲錘啊、後二啊就揾所以夾多啲。打 L 都係得翻。最緊要左腳太前啲咯，好容易右腳變咗喺前。你 L 你喺個場嘅中間半邊，因為你左腳係前面，咁你個人就算點樣俾人打到，你個身都係向前。即係你起碼你嘅直線就係個場嘅直線，即係個膊頭對翻先向翻入邊。如果你平排咗咧，就好容易飛咗咁樣嘅，即係有一半3個人機會唔同。同埋有機會難扭。不過我哋左腳咧，成日都會覺得唔夠，即係覺得夠斜，但係唔夠。車我又滑頭，佢難咩啊？哦，我呢期最難呢度睇，投資包嘅。哇！好撚鬥得啊！係咁心態炸裂。我同個錘我唔成支包嚟咯，好埋啲錘嘅波子，因為好緊。我唔知算唔算睇成個波。如果你係練波方，應該即係當前面點都2支欄嘅，好似分 game 咁。咁你2支欄嘅情況，應該有一個好大嘅區域唔使停。係啊，除非對面嗰啲欄位有窿。因為我而家隔離係跟住我自己
拉攏一班人出嚟寫面。如果你係即係當對面大鎚打大鎚呢度啦，咁應該有咁難嘅中間條線喎，即係呢個梯應該呢度係冇嘅。總之個頭正常遮晒。咁咧應該咧嗱呢度有個後背啦或者 centre 啦，咁應該有一個係6-7米嘅，跟住有個睇底線有一個手底嘅，即係企喺個中直線嘅底線。跟住呢條大斜咧，呢度就 L， 即係 L 就個大呢個斜咯，跟住3米就係嗰個大鎚，因為大鎚冇攔呢個，冇攔呢個。我平時會企好深咯，即係我平時企起身係瞓卡窗或者瞓睇窿。咁你會睇唔到對面嘅手，即係如果個籃網拍得齊，你望到個波咯。你應該企喺，你應該手背球波嘅時候都係望到個波先係最好嘅。都睇到，唔係如果我睇到冇問題，即係我睇到咁就一係個籃網甩咗，早啲跳甩咗，一係對面球打得好好。如果唔係，應該你正常係遮得住。遮得住。係啊，你應該即係呢啲位係唔會俾人動，唔會俾人大力打到嚟，因為有籃網。係。所以你係望唔到佢打波嗰下。如果你我知道，即係正常嘅籃網，唔係高矮差得好誇張，超手應該係要遮得住。所以咁你最大力嗰下一定係冇遮嗰啲線嘅，即係佢遮得住，佢笠咗落嚟真係犀利啲啦。所以你可以望到佢手。咁應該係有窿。因為通常有機會佢自己有，或者佢同隔離個拍得有。通常都係下意識睇一下板，都係睇下冇窿先，冇窿我先至，我反而會企喺呢度嘅時候，即係企咗啲咯。我好少手底，手底。有手底喎，係咩？企直線喎。正路係咯，除非個前排嗰兩個，你叫佢哋。佢呢個遮住嘅 area 拉直啲，即係你正常應該係立啲。如果你叫呢個中間，或者個後葉難直啲咧，咁個 L 個 set 就拉後啲。通常咁樣，我哋得好薄條線，即係我哋叫放直線嘅放到咁樣，即係放到可能得一個波位或者一個半波位。放直線係咁樣，放直線推過啲，放直線咯，即係俾多啲直線去打。我哋嘅放直線係即放晒，即係呢個係底線，我哋嘅好辛苦啦，拉過2步啦。你咁樣係正常，咁樣唔係叫放直線。咁樣係正直線。正常嗱呢條標示講應該正常留一個波位咯，即係籃網喺呢度，就正常嘅籃網右手一個波位就係正常嘅籃網去。放直線就再褪多一個人。我哋咁樣放直線，咁我哋靚夠啊，加上。但我哋好渣，即係我哋嗰個體系好渣。我就好撈嘅，即係我哋咁樣放，即係一個波位。如果唔係就封晒啦。係啊。咁封晒嘅話得，封晒你就即係成個拍晒佢啦，一個波位都冇，即係當貼晒個標誌杆啦，完全係爛到咁樣啦。咁嘅話個 setter 就要企喺3米中間攞啲波。係啦。因為佢唔受光嘛，咁佢就要行晒中間。所以跟住我就通常會直接拍，即係企呢個位，企咗呢度，跟住L 企支持位，跟住我企過去。咁就唔係，唔啱。如果你完全遮晒咧，個 setter 入咗嚟咧，你更加要一條喺呢度。咁嗰條就會係呢個，因為 setter 後排嚟嘛，即係1、2、3個 setter 咁樣上嘅時候就咁樣上，咁樣上。應該話呢個係前排大鎚，跟住3個後排啦咁樣，跟住呢兩個籃雙籃咁樣。如果你真係遮晒呢度，咁即係呢度個7米冇人咁可能係攞，咁呢頭就上到貼，因為呢個就攞底線，跟住呢個就拉過。咁樣㗎，應該係嗱，因為你睇個角度啊，即係呢條線，即係呢條線咪長斜咯，跟住呢個咪3米，咁個 set 咪係呢條位貼落嘅。所以但係你正路，你如果有翻。即係留翻個波位嗰啲咧，就呢個都喺呢度。呢個即係如果散啊，仲有前排咯，前排咁咯，即係前排攞呢個精神物。我講3米就應該有3米吧，3米。係有個係咁樣，即係睇電網或者藍，跟住即係跟住後排一個指示。跟住唔會有個打落呢個，即係唔會咁樣打到呢個，因為好正常。
即係我覺得嗰個係你拉住，你成個拉咗過嚟呢個係你哋而家用緊嗰個方法，一晒就算係，即係叫做冇咗呢邊咯，即係其實係一個長個人想劈咗個三個人，呢個每人唔會有波落嚟。咁所以呢度一個記錄，呢個一個呢個係後排嘅，呢個係 L 係左邊啊嘛，係 L 呢個，你哋係 L 手左邊定大腿手邊？ L 係咯，咁呢個 L 咯。我哋平時呢個係即係呢個係跟再企入少少嘅，咁我就係前排大腿，再入啲嘅。咁我 set 頭咪即係直接靚打啊！我知就我就好奇呢個係邊個啊？卡神實都似咁，但係啲捉呢啲就好難做咯，就呢個會呢個就會即係你兩個自己搞掂，即係因為你而家咁樣分法變咗呢兩個都要睇小頭，但係如果你以我個方法一個企晒喺度，就呢個攞晒啲小頭，即係 set 牌攞晒小頭，但係就要補 set 咯，因為你變咗你前排大腿好硬喎呢個位。咁個 L 都幾咩都幾近嘅，即係我你嗰因為你嗰個就係佢淨睇晒呢個 set，直呢個話好，如果你真係難排踢，其實唔係好多線打到過嚟，即係呢度你封晒，你得條好長嘅大角線，所以你反應時間長。跟住有條應該係打到6米嗰條線，就係嗰個前排大腿咯。我諗緊個咧長啦，就玩球係啊，我踢開落咗場，即係唔會好快咯，係控制到。最快嗰球只係呢個6米會係啊，唔係，所以我哋就一定要直接企喺度嗰個即係即係我都冇特意要睇，主要係睇前面南網同成隊夾嘅啫，每樣嘢都有人我就都係。即係如果你哋冚咗話要攔晒拍晒過嚟，咁就呢度就冇人殺落嚟，咁即係唔靚啦。我哋一時時唔拍晒，但係留一個但係因為我哋嗰個呢仲係好位度，佢放一個波位佢呢邊，即係可能放到個半至2個波位佢先至後咗個。同埋你手嘅時候，你要當係 L 嘅，